好啦，跟住到第1.2題，1.2題咧睇落咧係一題好數學嘅題目啦。咁咧就佢話咧有3粒一樣嘅星啦，X、Y、Z 啦，咁咧就圍住一個 O 轉啦。咁然之後咧有一個 angular velocity 咧就係 omega 啦。咁然之後咧 center 就係呢個 O 啦。咁然之後咧佢問你咧個 relationship between L 咧同埋呢一個 omega。咁咧呢題咧，你可能會諗好多方法，sin、cos、tangent 又好，至少你會記得佢係一個等邊三角形，呢度60度，可能你會做一堆嘢，但係咧其實就唔使咁做嘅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列翻啲關係先。咁我哋要 omega 自然揾條 omega 嘅式，mr omega square 就會等於 gmm over r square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將 omega 攞出嚟啦，因為我哋要 omega 做左邊啦，咁就做翻條正比嘅式啦。咁 omega 應該會等於 gmm over r cube。然之後呢個 m 過咗嚟之後會約走咗啦。然之後咧呢個二次方咧會攞過去做開方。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知道 omega 係等於開方 gm 乘翻開方1 over r cube。咁好啦，我哋可以知道咧 omega 係等於係正比於開方1 over r cube。咁好啦，做到一步咧，其實咧我已經揀到係 A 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要做一堆 sin、cos、tangent 啦，或者做一啲圓心角之類，即係可能係咁樣畫一條線，呢度120度插，跟住呢度拆翻開一半，用啲 L 去，呢度係 L over 2，咁可能你拆一拆會拆到嘅。但係咧，你拆完之後，你其實都係 L 乘翻一個 constant 就會等於 R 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一個 constant 咧就係唔影響嘅。咁既然唔影響嘅話咧，我哋咧其實咧就冇需要特登去拆佢出嚟。我哋一睇咧就睇到 omega 應該係會咧正比於1 over r 3次，亦都係同時正比於開方1 over l 嘅3次。呢度就係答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可以計到 A 噶啦。